大家好啊，如果你手頭上有一部舊嘅 notebook，但係又壞壞地啊，即係佢 boot 機嘅時候會出到好多 error 啦，咁好多時就係個硬碟出咗問題。嗱，呢度有個舊嘅電腦啦，咁傳統硬碟係呢一類嚟嘅，一個有裏邊有機械結構一個嘅儲存裝置啦。咁呢一種硬碟有個缺點咧，就係如果你着咗機，你移動部 notebook 嘅話咧，就有機會嗰個硬碟就會損壞㗎啦。就算唔係個硬碟損壞，咁其實成部電腦咧，而家拖得部機，令到部機慢嘅原因咧，好多時都嚟自個硬碟。因為咧特別而家嗰啲 application 啦，咁啊每次 run 嘅時候可能用好多 RAM。當唔夠 RAM 嘅時候咧，就我哋啲系統無論係 Windows 又好、Mac 又好，咩都好啦，Linux 都好啦，唔夠 RAM 嘅時候咧，佢會將啲擺喺 RAM 入邊嗰啲記憶體嘅資料咧打包，然後就擺到一個地方叫 swap page 嘅。咁呢個 swap page 其實係喺一個硬碟嗰度撥一個地方嚟擺嘅。咁每次將呢啲 data 打包，然後擺到 swap page 咧，都需要時間嘅。所以呢部電腦如果係要用記憶體用得多嘅話咧，嗰個 application 用記憶體用得多嘅話咧，就難免會慢嘅啦。咁大家都知道啦，而家新嘅硬碟咧已經唔係用呢啲機械硬碟嘅啦，仲有啲叫做 SSD 啦嚇。而 SSD 就個存取速度快好多嘅，而且佢就係啦，佢快好多嘅。咁咧，所以咧就算即使電腦唔夠 RAM 嘅時候，要擺 swap page 咧，佢存取嘅速度都快過用傳統硬碟好多嘅。咁另外頭先提到啦，壞硬碟又係一個麻煩嘅地方啦。咁於是有陣時我哋諗住咧要救部舊機咧，其實換咗個硬碟都幾好嘅呢個方案。我哋亦都幫過唔少人咁樣做噶啦。記得以前有間教會咧，咁佢啲電腦買咗成十幾年，咁佢哋有諗過換電腦啊，但係因為要用好多錢，咁教會嘅經費就唔足夠咁樣樣去支持啲 IT 嘢啦。咁於是我就提議，不如你淨係換咗硬碟啦。咁我就幫佢搞咯。咁換咗之後，佢哋好滿意啊！嗰啲電腦又用多咗好多年啦。咁好啦，bad setter 嘅問題咧就係成日都有嘅。頭先提到 notebook 咧，因為你震盪部機咧個硬碟咧個磁頭有機會刮花咗個碟咧，咁就會 bad setter 噶啦，甚至可以壞到著唔翻機得嘅。有陣時咧就好彩啲咧，佢未必會壞晒嘅，只係可能有某啲 file 就讀唔到嘅啫。咁呢個時候咧，其實我哋有可以嘗試下咧換 hard disk 去救翻部機嘅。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即係攞個 hard disk 出嚟複製啲 data 啦，一個 file 一個 file 咁抄到個 SSD 嗰度，擺到部電腦度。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啦？搬唔搬得起㗎？唔得㗎。咁其實我哋要了解下咧，其實硬碟裏邊有啲結構咧，我哋平時都未必會接觸到嘅。有一個地方叫 master boot record，咁佢嚟俾個電腦系統咧去尋找你嗰個硬碟裏邊啲 data 嘅位置嘅。咁呢個係一個好舊嘅方法嚟㗎啦，即係喺維基百科呢度講緊係80幾年嗰時，PC 啱啱第一代 PC 嘅時候，IBM develop 出嚟嘅。呢個係一個舊式嘅一個 boot record 啦。咁其實而家啲新一啲嘅電腦都取替咗㗎啦。咁我哋要抄一隻硬碟咧，如果你個 master boot record 唔啱嘅話咧，基本上都搬唔起機嘅。仲有啲而家新一代嘅電腦，因為個硬碟越嚟越大啊嘛，master boot record 已經冇辦法兼容啲大嘅硬碟噶啦，而且佢最多只可以間4個 partition 嘅啫嘛。咁新嘅電腦嚟講，可能間咗幾十個 partition 會嘅。咁會有啲新一啲嘅 partition format 叫做 GUID 啦。咁啊，而家 Windows 10、Windows 11、Mac 機、Linux 通通都行緊呢一個噶啦。好，唔講呢啲啦。咁其實想講一講咧，其實個硬碟裏邊個結構咧，以 master boot record 都有啲咁樣嘅結構嘅。其實最頭個 setter 會擺咗啲資料咧，俾個電腦系統知道你個硬碟嗰啲 partition 嘅位置嘅。咁如果你冇抄到呢個部分咧，根本就冇可能 boot 得起嘅。咁平時我哋抄檔案咧係唔會抄呢啲地方嘅。咁於是我哋就要用一啲特別嘅軟件咧嚟抄喎。咁市面上咧就有好多呢啲抄軟件嘅工具，你隨便打個叫做 Diskon 啊，或者 HDD 空啊，
通常都會出咗啲最多人用嘅工具嘅。呢個我未用過，有一個叫做 Ease， 咦竟然冇，有一個咧就好常用嘅叫做打錯字，呢個先啱。呢一套咧就好常用嘅，以前係免費嘅，咁啊而家咧就要收費，咁咧就 anyway 都你要用佢要俾啲錢都，我覺得都好合適嘅。咁就但係今日咧我就教大家咧就用嘅一個方法咧就唔使錢嘅，咁又係用 Linux 嘅工具啦，免費而且好安全嘅，咁可以抄成個硬碟嘅。咁如果你話哇會唔會好難用啊？會有少少啲咁多啦。咁你如果跟住我呢個教學咧，應該都唔太困難嘅。咁如果你話我都驚嘅話，你可以俾錢買呢一類咯，即係呢類嘅軟件咧就好方便嘅。咁唔講佢咁多啦，我講下用我嘅方法。喺 Linux 嗰度做抄 hard disk 咧有一套好出名嘅叫 Concealer。咁 Concealer 咧就基本上你數得出嘅電腦系統佢都抄到嘅，連 Mac 嘅都得嘅。咁啊 PC 當然得啦嚇。咁今日咧主要係講用即係 PC 係點樣複製。咁唔講咁多 technical 嘢啦，咁我就主要教識大家用呢個 Concealer 咧就得啦。咁 Concealer 咧，如果你去佢網頁嗰度咧，佢俾你下載成個 image 嘅，即係我直頭做咗一隻可以 boot 起嘅硬碟嘅，boot 起嘅手指啦嚇，咁可以攞嚟用嘅。我就教大家用另外一個方法。我之前有條片教大家咧，就用一套開源系統咧叫 Ubuntu 啦。咁咧就上次係教大家就用 Ubuntu 嚟 disable 咗 Windows 個 boot up 嗰個 password 啊嘛，即係如果你唔記得咗 password，就用 Ubuntu 嚟改翻佢啊嘛。今次咧我都係用 Ubuntu 嚟裝 Concealer。咁點樣 download Ubuntu 同埋做一隻可以 boot 得起嘅 USB 咧？今次唔長講啦，淨係教大家點樣係用 Ubuntu， 跟住點樣裝 Concealer， 然後就去複製隻硬碟。咁可以睇翻我以前啲片咧，都有介紹點樣用一套叫用一套 tools 咧，可以將Ubuntu 抄到隻 USB 手指嘅。咁今次咧我就會預先抄咗落去一隻外置硬碟嗰度先，就係呢一隻啦。我已經抄咗噶啦，其實一隻其實以前係一隻迷你版嘅外置硬碟嚟嘅，我就拆咗殼啫。咁呢隻都係 SSD 嚟嘅，咁我就會用呢一個嚟 boot up 啦。咁不過如果你都好似想用我呢個方法咧，用外置硬碟嘅話咧，就唔係每一隻都 boot 得起嘅，但係視乎呢個外置硬碟盒嗰個 controller， 因為有啲 notebook 咧根本或者有啲系統咧未必 support 嗰粒 chips 嘅，咁我呢個就得嘅。不過咧，如果你用 USB 手指咧，就幾乎可以講話一定得嘅。不過 USB 手指就如果你想快啲嘅話，就買隻貴少少、速度高少少嘅啦。好，咁我就而家開始就試下用呢一部 Lenovo 嘅 notebook 嚟試啦。好，咁我就將佢插咗落去，將個外置硬碟插落去先。好啦，我插呢一邊啦。咁咧要 boot 起用外置硬碟 boot 起部機咧，以 Lenovo 嚟講咧，就應該一開機咧就撳F12嘅，但係咧就好多時都唔得嘅。你就狂撳啦，係咁撳 F12啦，但係唔一定得嘅。我試過好多次都唔得。哦，今次好彩俾我得啊，入到啊！如果入唔到咧，有個另外一個方法嘅。不如我試下教大家，如果入唔到用咩方法進入呢個用boot起個嘅外置硬碟啊！
好啦，boot 咗個 Windows 之後咧，我哋可以去撳呢個重新啟動。未撳之前咧，撳住個 Shift key。好，咁咧就喺呢度 click。喺重啟之前就撳咗 Shift key 先，然後先再 click 重啟。咁呢會出咗請稍後嘅。咁而家可以放手噶啦。好啦，喺呢個時候咧就進入咗呢一個Window 嘅界面啦。咁我哋咧就揀使用裝置，咁咧就撳 Boot Menu。咁今次就一定會入咗去 Boot Menu 噶啦。好啦，入咗 Boot Menu 之後咧，我哋就睇下啦，有啲咩喺度啦。咁我哋呢個咧 NVMe 0咧就係原底呢部 Lenovo 入邊嗰個硬碟嚟嘅，係一個 SSD 嚟嘅。咁有個 USB 嘅 HDD External USB 3.0咧，就係我而家呢一隻啦，呢一隻啦。咁我就揀呢個嚟 boot 啦。好啦，入咗呢個啦。咁我而家就用個 USB boot up 個工具咧，就裝咗 Ubuntu 啦。咁而家就係揀第一個啦，撳 Enter 啦。咁啊 try 或者 install 啦。咁記住喎，我哋唔使 install 嘅喎，我哋 try 用佢嘅我哋叫 Live DVD 或者 Live CD 嘅 boot up 咧就得噶啦。要 boot 幾耐咧，就視乎你隻手指有幾快。好啦，boot 起咗之後就咁樣嘅嗱，同上次一樣啦，就唔係撳 next 啊，就取消呢個。取消咗之後咧，就係呢個係嘗試使用呢個 Ubuntu 啦。咁就係啦。咁我而家將佢 set 咗做 set 個 screen capture 先，等大家可以睇得舒服啲。Display 咁咧就轉佢做係啦。set 我activate 咗個第二個 mon 先，而家就 set 佢做 mirror。Bye keep 好啦，咁跟住我就喺電腦嗰邊做 screen capture 俾大家睇啦。OK，好，跟住咧就教大家點樣去複製硬碟啦。咁而家咧，我哋可以首先睇一睇我哋部機有啲咩入邊先。我哋用一個叫做係呢個 Gparted，咁佢就會 scan 一下你部電腦入邊有啲乜嘢硬碟嘅。而家有兩個喎，咁又點解有兩個咧？因為個外置硬碟 boot 機嗰個硬碟咧，都係當係一個硬碟嘅。而 NVMe 呢個咧就本身係嗰個Lenovo 電腦入邊嗰隻 SSD 嚟嘅。嗱，呢堆咧我哋要保存啦，因為我哋就由呢度抄去一個新嘅硬碟嘛。咁至於呢個叫 DEV/SDA 咧，就係嗰個boot 機嗰個 Ubuntu 嗰個 Live DVD 嚟嘅 Live 總之嗰隻 USB 手指啦嚇。好，而家我就會準備咧就用另外一隻硬碟插入個電腦嗰度，就嘗試複製隻硬碟啦。咁我手頭上有一隻 Kingston 嘅240G 嘅SSD，咁咧我準備就抄落呢隻240G 嘅 hard disk 嗰度，咁咧就嘗試換咗呢個電腦嘅硬碟。好，咁我就插落去啦。好啦，插咗落去啦。而家我哋再喺個 Gparted 嗰度睇一睇，我插咗入嗰隻硬碟有冇先？嗱，多咗隻啦，叫佢
叫 SDB。因為 SDB 咧而家咧就一隻即係240 G 嚟嘅。咁我哋不如睇下啲 information 啦。好啦，係啲咁嘅嘢啦，不過都唔緊要啦。知唔知佢咩唔緊要啦？而家我哋總之我會抄落去，就由呢個 NVMe 咧就抄落去 SDB。好啦，點樣做咧？而家開始教大家點做啦。首先我哋要開個 terminal 呢個。好啦，開咗 terminal 之後咧，我哋要打啲 command sudo apt update。sorry， 因為咧我而家未連接到網絡，我要喺佢哋個server 度咧下載一套軟件嘅，咁所以我要連接網絡。連接網絡點做咧？就入翻去個 settings 嗰度啦。咁咧就睇 WiFi 啦，我用 WiFi 連接啦。如果你部電腦係有LAN 線嘅話，可以直接插 LAN 線，插咗 LAN 線就應該就自動可以讀得到噶啦。咁跟住我入屋企嘅網絡啦，連到之後咧，呢度就會 show 出嚟啊。OK， 連咗啦，再嚟過呢度可以唔要啦。我再打翻頭先咁啱 sudo apt update。連到 Ubuntu server 咧就可以安裝嘢，我哋唔需要做 upgrade， 我哋而家就裝一個軟件叫做 sudo apt install Concealer ONEZILLA yes。好啦，裝完之後咧，我哋可以去執行噶啦。就點執行咧？sudo Concealer。好啦，入咗嚟啦。好，咁咧就其實就好 straightforward 嘅，唔難用嘅。咁記住下底啲步驟啦。而家我哋係因為佢功能好強嘅，好可以做好多嘢嘅。但係我哋而家主要係教你點樣複製個硬碟啫。咁而家我就揀第二個行，就係 device to device，即係一個硬碟插另外一個硬碟。揀完之後就 enter 啦。好啦，佢就揾下你部機有幾多隻硬碟啊，開點樣抄啦。好，我哋揀咩 mode 咧？我哋當我哋做 beginner 先啦，唔好 expert 住啦。因為除非你做下遇到一啲困難，有啲 expert mode 要開嘅話，先至行 expert 啦。如果你本身部 notebook 電腦都係好健康嘅，冇咩問題嘅話咧，通常都唔使行 expert mode 嘅。咁我哋試下用 beginner 啦。咁 enter 好啦，再問啦，佢問你要點樣做？咁咧，我哋而家就係一個 local 嘅 hard disk 空嚟嘅，即係 disk to disk 嘅空嚟嘅，唔係 partition to partition。所以我係揀第一行，成隻碟抄晒啊嘛。頭先提過啦，因為我哋最重要，平時點解抄唔到？可能就係因為我哋個partition table 啊，同埋個 boot record 咧，我哋冇抄到，所以唔 work 嘅。好啦，而家我哋入咗嚟之後咧，佢就揾到有2隻硬碟喎。咦，點解少咗隻㗎？咁因為個軟件好安全嘅，Concealer咧就你 boot 機嗰個咧，即係個 USB 手指佢唔會 show 俾你睇嘅。咁所以只係見到有2個。嗱，呢度咧你要好清醒啦，好清醒頭腦啦。做錯嘢可以係好大件事㗎。好啦，而家好，我又嘗試一下啦。嗱，大家見到啦，原本嘅硬碟係256G嘅。我要抄佢嗰隻頭先擺喺嗰度俾大家睇過嗰隻 Kingston 硬碟咧，就係得240G嘅啫。大碟抄細啲得唔得㗎？嗱，我試一試睇得唔得先啊。以前舊版本嘅 Concealer 就唔得嘅，咁咧要有啲比較複雜嘅程序做嘅，不過都做到㗎嚇，不過麻煩少少啫。而家我就試下啦。嗱，佢首先問你由邊一隻碟抄去邊隻碟，而家即係個 source disk 啦。就係我本身個 Lenovo 內置嗰個 SSD 啊嘛，就係上高嗰個啦。Enter 咗之後咧，佢就再問你啦，將要抄去邊一個硬碟咧？嗱，嗰隻佢提醒啦，呢隻硬碟如果你抄耐嘅時候，佢原底所有嘅 data 都會洗晒㗎啦。咁當然係啦，抄耐當然冇晒啦。好啦，
destination 咧就得呢一隻啫，咁冇你揀啦，就 enter 啦。enter 之後咧，佢會做一啲分析嘅。好啦，問你啦，就有啲毛嘅。咁如果你個硬碟本身原底嗰隻 notebook 硬碟都好健康嘅話咧，就唔使做 check 嘅，即係揀第一行啦。如果你可能有啲嘢要 repair 嘅話咧，就揀第二行。其實就大家如果係對嗰啲要佢因為好多問題問你嘅，如果你都唔係好識解嘅話咧，就揀第三行，佢就自動同你揀最合適嘅答案。不過而家首先第一次試咧，就試唔做任何 checking，揀第一行。如果佢有 error 咧，做唔到落去嘅話咧，就試下揀第三行。好啦，而家我試第一行先 ，enter。好啦，呢個係咯，我哋就揀第一行啦。啊，用翻原本嗰個即係 Lenovo 電腦入邊嗰個 partition table 嚟抄，因為用第二行咧，你要識得去控制嗰啲 partition 嘅 size 啊，你先識搞嘅。如果我唔識，我唔了解呢嘢嘅話，我揀第一行先 enter。好啦，做完之後自己熄機揀第一行，好就咁啦。好啦，又提多一次啦，佢話嗱，如果抄嘅時候咧，我哋就 enter 啦，咁佢就有警告你啦，跟住就會有啲 warning 啦，係啦，佢話嗱，將會再抄落呢個240G hard disk 嘅時候咧，就會洗晒邊啲資料喎，係咪啊？咁就唔 yes 啦。好啦，問多次又 yes 啦。好啦，跟住佢就做噶啦。如果舊版嘅 Concealer 咧，我記得好似喺呢度就會出 error 噶啦。係啦，哦，新舊版都有呢個情形啦，就係話我個 destination disk 咧，即係嗰隻Kingston 咧細得滯，抄唔到佢就唔抄噶啦，完咗噶啦。好啦，咁點算啊？抄唔到有辦法嘅。嗱，如果大家話我搞唔掂嘅，我唔識得搞嗰啲 partitioning 嗰啲嘢嘅咧，咁不如你喺複製硬碟之前咧，就了解下你自己部硬碟原底嗰個硬碟，即係個 Lenovo 電腦個硬碟咧係幾大，然之後再買隻 SSD 嘅時候咧，就一定要買大過佢嘅。點樣大過佢咧？嗱，如果你 check 嘅時候咧，你知有陣時好抽象嘅，就好似呢度咁講，咪即係少少抽象啦。咁我哋撳入去原底 Lenovo 嘅硬碟咧，佢 show 係我呢部電腦 show 出係236G嘅，但係其實部電腦係256G 嘅硬碟。咁點解個數字唔同嘅咧？因為係呢個單位有啲唔同啊。GIB 嘅話咧係計1KB 咧就1024 byte 嘅。咁於是咧就計咗條數出嚟咧，就會好似少咗咁嘅。其實呢一條數咧，如果乘翻1024 byte 1K 104 byte嘅話咧，都係出翻256GB嘅。咁唔講咁多呢啲啦。咁我哋有咩把握可以買到隻硬碟一定大過佢嘅話咧？咁譬如我睇完呢個咧呢度之後咧，呢個數字咧，或者你買部電腦嗰時，你睇翻佢個盒嗰度寫你個硬碟有幾大話，譬如就好似呢部電腦話256G嘅話咧，你就真係買隻大啲嘅，真係大過256喎，唔好買翻一樣256都可能抄唔到嘅，因為咧佢可能就係少咗少少嘅啫，咁你就抄唔到噶啦。咁你不如買隻500G咯，咪一定得咯，500G都唔係好貴啫嘛。咁如是者，總之你就係一定要買隻大過原底嗰隻硬碟嘅話咧，就好順利咁抄到噶啦。好似我而家咁樣細過佢嘅話咧，就要諗啲計噶啦。呢一集我唔講，因為嗰個做法都幾複雜嘅。咁我就用我而家換過另外一隻硬碟嚟抄啦。我手頭上咧就有一隻256G 嘅Samsung 嘅 hard disk，咁我就換呢一隻。咁而家我就喺嗰部Lenovo度掹咗出嚟，再換呢一隻來啦。跟住插翻落部 Lenovo 電腦度啦。
好，而家我又睇一睇佢咯，用個 Gparted 睇一睇啦。而家嗰隻 SDB 變咗第二隻噶啦，係一隻咁樣嘅咯。好啦，睇嚟呢兩隻碟個 size 真係一模一樣啦。咁我估今次就會好順利咁抄到啦。又嚟個咯，咁就打翻 sudo 啦 concealer 啦。好啦，照樣做一模一樣啦，就係 device to device 啦，第二行。好，我哋揀 beginner mode 第一行 enter，跟住呢度咧就 this to this 第一行 enter。好啦，source this 嗱，今次下邊嗰隻碟唔同咗啦，名都唔同咗啦。嗱，source 唔好揀錯啊！如果唔係就複製咗啲垃圾落去個 Lenovo 電腦度咧，就玩完㗎啦嚇。咁咧就我哋揀 source this 就係 Lenovo 嗰個啦，就係 NVMe 呢個啦，enter。咁然之後個 destination 咧就係 SDB 嚟嘅，SDB 啦就係頭先啱啱插嗰隻啦，喺裏邊乜都冇嘅，咁就喺呢度 enter。好啦，揀第一行啦，當佢咩 error 都冇嘅，唔使 check 嘅 enter。揀第一行啦，好啦，又係揀第一行啦 enter。好啦，再 enter 啦，開始執行啦。好，就問你係咪要 erase 嗰隻 destination disk 咧 SDB 咧嚇，係咪要 erase 咧？答佢 yes 啦。好啦，問多次 yes 啦。好啦，佢就會照做噶啦。原本 Lenovo 嘅 hard disk 咧，總共有5個 partition 嘅，所以佢會逐個逐個抄，會一模一樣咁抄。好啦，開始抄啦。而家抄緊第一個 partition，抄完啦。第二個 partition 都抄完啦。好，第三個 partition 抄完。第四個 partition 呢個應該真係 Windows 嗰個主要嗰個 partition 啦，係啦，個 file format 係 NTFS 嘅。好啦，佢嘅 size 咧就用咗50 GB 嘅，咁所以要抄50 GB 嘅嘢，咁啊睇下佢抄幾耐啦。每分鐘可以抄8.1個 GB，咁就即係每秒鐘100 M 度咯。好啦，佢預計抄完嘅時間大約係8分鐘到，咁我哋就耐心等待啦。好啦，第5個 partition 都抄完啦。好啦，應該就全部做完啦。Press Enter to continue，做完晒噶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可以熄咗部電腦，然之後咧就真係將個新抄出嚟個硬碟換落部電腦，睇下搬唔搬得起咯。好，我熄機先。好，就將嗰啲嘢掹晒佢先。好啦，原底嘅 SSD 就係呢個嚟嘅，咁我哋就拆走佢啦。咁就裝硬碟落呢度。我呢部Lenovo 係可以兩種硬碟都可以並存嘅。咁呢個係 dummy 嚟嘅啫，都攞出嚟先。
如果你唔好了解你自己部電腦要點拆嘅話咧，其實網上邊好多資料嘅，揾咗資料先至拆。如果唔係咧，拆壞咗就麻煩啦。呢一隻就係頭先我哋抄來嗰隻 Samsung Hard Disk 嚟嘅。好，呢個時候咧，其實已經可以着機試嘅啦。我試下唔裝翻個殼，睇下着機睇下點先。成功咗啦。不過要留意一樣嘢咧，有陣時雖然成功咗，但係佢會話你個硬碟係唔係原裝嘅，佢會個 Windows 咧會要求你重新啟動嘅，唔使擔心，照樣重新啟動啊。你連接咗上網絡之後咧，經翻 Windows 個 server 咧就可以重新 activate 個新嘅硬盤嘅。咁就完成晒噶啦。我又睇下佢咯，睇下嗰啲新嘅硬碟。係咯，呢一隻係啦，Samsung 嘅 SD850 Pro 啦，就唔係頭先嗰隻啦。好，完成。